我傾你爸爸媽媽定係傾你女朋友啊？傾我老婆嘅事啊！哦，你結婚噶啦？咁快脆就結婚噶啦？你老婆做乜嘢呢？我同你講一下同我老婆嘅事啦，老實話俾你知啦，我同我老婆結婚12年噶啦。12年噶啦，結咗好早結婚嘅你。係啊，我做乜嘢啊偷心偷肺咁對佢啊，結果啊佢啊一聲都唔出就走咗啦喎。咁佢做咩無啦啦走咗啊？你話俾姐姐知啊？唉，我心裏邊啊真係啊一時接受唔了嗰件事啊，我好愛佢噶，我知道啊佢一直嫌棄我，但係嫌棄你啲咧乜嘢啊？佢嫌棄我嗰方面唔得啊。咁你做咩無啦啦唔得啊？哎呀，呢件事你點講呢？但係我都已經盡我所有嘅能力俾佢幸福噶啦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做乜嘢唔得啊？我養鬼啊，嗰方面啊。哦，咁你都直接講出嚟啊！而家嗰啲後生仔真係，咁你講啦，講啦，講啦，繼續講啦，唔好講呢個話題啦，繼續講啦，盡你能力做乜嘢？佢趁我唔注意嘅時候，佢搬咗出去喎，所以啊，我希望你幫下換下佢咯。你睇下佢有冇匿名？分開發貨㗎，你等我1分鐘啊！有個人打電話俾我啊。好嘅，好嘅。喂，您好，我是顺丰客服。您有一个从上海市寄来的快递，运单尾号1236，快递员在派件时没能联系到您，请问需要给您派送到哪里呢？您可以说放家门口、前台或快递柜。你丢进院子里就好了，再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哥哥仔啊，因為咧我男朋友咧就打電話嚟揾我，所以咧我就啱先咧就忙咗忙，咁你繼續講你自己啊。我同你講啊，小賢姐，我為咗佢啊，當年啊佢阿媽個心臟病要8萬蚊嘅手術費啊，我本來咧有8萬蚊嘅存款準備攞嚟做屋噶嘛，嗰時候我都全部攞出嚟救佢阿媽啊。咁你都幾好人㗎喎，如果係咁樣嘅，即係你而家係咯你繼續講啊，你繼續講啊。我就同我好好過日子啊嘛。當如我話，我對佢付出係好多好多嘅，我自己都係有一啲自卑咯，咁樣咯。因為我咧同佢結婚啊，一直都陀唔到 BB 仔啊。點陀咧？你都借雞啊？點陀咧？你可唔可以有時可以做呢啲嘢㗎？但係一直都唔可以做啊？定係點樣啊？有時可以，有時唔得啊。哦，即係而家陀唔到。所以我就有一啲自卑啦，有一啲唔緊要㗎，唔緊要㗎，慢慢調理咯。佢阿嫲有心臟病嗰時啊，我第一時間我就攞錢去救佢阿嫲噶。媽媽定係嫲？佢媽媽啊。你繼續講啊。好啊。我咁諗咩？使咁緊張嘅？你緊張做乜鬼啫？我又唔識你邊個嚟嘅。我為咗要個細路哥啊，我到處醫院我都跑過晒噶啦，我又多謝勇姐。又食藥啊，受咗好多罪噶啦，佢從來都冇心痛過我喎，都冇關心過我一次嘅喎，所以啊，我心啊好脆弱噶。我聽到你把聲音都知道你好脆弱啦。咁既然即係唔啱嘅，點解要強求嘅啫，哥哥？因為我比較在乎嗰段婚姻嘛，我為咗呢段婚姻啊，付出嘅係太多太多噶啦。我聽咗出嚟，咁你想點樣啊？咁佢走咗係咪？就係咯，佢走出去咯，佢都冇翻嚟啊，所以啊，麻煩你，小賢姐啊，麻煩你啊，幫我連佢上嚟勸下佢咯。你叫我打電話去，定係佢已經約好連上嚟先？係約好噶啦。約好連上嚟係咪？咁你叫佢連上嚟啊？約好噶啦。你叫佢連上嚟啊？好，你幫我連佢上嚟就得啦。我連唔到啊，因為咧我可以截圖俾你睇，冇人連咪嘅而家。好，我打電話俾佢，叫佢連上來。佢都冇連上嚟，我點連佢啫？
你唔好講佢，你唔好講曾經啦，你而家叫佢連上嚟好過啦。我聽你講下咧，阿勇姐叫你整好條鐵先喎。唉，你整咗好耐條鐵都唔好咩？佢連咗上嚟噶啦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條鐵成日都唔聽話嘅咩？整咗好耐都未整好咩條鐵？係咯，你話啦，男人有時候都係咁樣嘅咩？條鐵有時係起得嚟，有時又起唔嚟，就係咁樣嘅咯。想起嘅時候又起唔嚟咯。呢個朋友仔話回望伴你走，從來未曾幸福過。咩歌嚟嘅呢？回望伴你走，從未幸福過，負過風，渡過火，仍然無鐵受折磨，係咪啊？唱得真係沒有心別再拖，好心一手放開我，從頭努力也坎坷，通通一早要咩啊？通通一早放開我。我求你啦，小圓姐姐，你冇唱啦。唔係啊，嗰個兒拎叫我嘅啫喎。係啊，阿兒拎你又係嘅，你死要打呢嚿嘢出嚟做乜鬼呢？咁我老婆已經練咗上嚟噶啦，你接受下佢就得噶啦。來年歲月那麼多，為快樂而快我求樂。你啦，小圓姐，你冇唱啦，冇要再唱啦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冇錯，你阿兒拎啊，你唔好提詞得唔得噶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提詞啊？可唔可以有素質啲啊？你無啦啦打呢啲字叫我等我唱出嚟做乜嘢呢？嗱，我見到佢老婆啦。喂，喂，喂，小妍姐姐，係好李先生話咧，你一氣之下就同佢分開咗，係咪佢條鐵唔得，所以你走咗係咯，啊？但係都有其他啲事㗎，佢唔會，你唔聽佢亂音啞聲。咩啊？我聽唔明你講乜嘢，佢仲有其他啲事係咪？係啊，佢對我好唔好？佢對我好唔好，我先走㗎。佢點樣對你好唔好咧？佢話為咗呢頭家付出咗好多㗎喎。頭先啊，我一邊電視一邊聽姓盧嘅講話，我發現佢呢個人真係好虛偽㗎，虛偽到我聽到想嘔。點虛偽法咧？你係咪喺屎坑啊？我希望你唔好喺屎坑同我傾偈咯，尊重下我咯。嗯，好啦。我對你仲唔夠好咩？當年你阿媽心臟病嘅時候，我第一時間攞咗8萬蚊去救佢㗎。你話你唔使喺呢度講呢啲嘢喎，我同你講個姓盧個。點唔講呢啲嘢？咁佢係救咗你阿媽喎，咁佢係有時得有時唔得，但係你係咩問題同佢分開咧？啊？反正佢對我太多唔好嘅嘢啦，等陣我同你慢慢講得。你講啊，可唔可以唔好喺屎坑啊？你嗰度咧好屈啊！我唔知你喺邊度嚟啊！好咯，因為我頭先唔方便係嘅。我唔方便嘅，咁你繼續講啊！好。老婆，我錯咗啦，我真係知道錯噶啦。你喺出邊住得習慣啊？有冇食得好㗎？你翻嚟好唔好啊？正路嘅你咪喺度扮嘢啦！我同你講，我唔會翻去㗎。我同你講。多謝大少，多謝你保時捷。咁點解唔翻去啫？你個老公都咁樣咯，對你咁好。佢對我太衰啦！我唔翻去，我同你講，我唔會翻去。多謝你大少。點會對你衰咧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聽佢把聲音都係善良嘅人，雖然搞笑少少，係咪？我扮咩嘢啊？咁多年我為呢個頭家付出咁多年，全部都忘記晒啦咩？當年你阿媽做手術啊，唔係我攞8萬蚊至出嚟啊！你阿媽唔睇嚟啊，都冇咗啦！你依家嘅意思就係有冇硬咗係咪？想飛咗我係咪？阿哥哥你冇咁激動，阿姐姐啊，做人唔應該咁樣噶喎，如果係咁樣嘅。我同你講啊，佢就係一個變態嚟㗎！我同你講。點變態？佢服嗰啲所謂嘅負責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就係將我綁起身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仲掹我個大腿，用嗰啲辣椒水噴我嗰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仲用嗰啲吹風筒嚟吹我，折磨我，你知唔知嗰個痛好難熬㗎？我晚晚瞓覺啊，依家我都可以夢到嗰啲被火燒嗰啲感覺嗰啲痛啊！你知唔知佢好陰毒㗎咁對我？阿哥哥啊，哥哥，
我聽你啱先咧，你狀態都幾好嘅，你做乜閪啊你？你個衰你仲好意思講嗰啲嘢？如果唔係你買嗰啲入堂嗰啲嘢啊，自己插自己個西啊，我會咁嬲嘅咩？你老實講啊，你喺屋企都咁入堂噶啦，你喺出邊係咪背叛我噶？你講啊，你同我講咗出嚟啊！我每日嘅行蹤你咪好清楚嘅咩？我一日啊同你視頻啊唔低於20次啊，我點出計啊？我同你講，仲有啊，你唔係我手機係裝定位嘅咩？你係咪神經病嚟㗎？阿哥哥，你係咪有毛病啊？哥哥你做咩攞辣椒水噴人哋嗰度啊？哥哥嚇？但係咧，你唔好拍嘢，你唔好拍嚟拍去。我問你，小妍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上廁所屙屎啊，佢啲打視頻要俾佢睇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好變態啊，好神經病啊！你知唔知？唔係啊，哥哥啊，屙屎都要打電話俾你，點解？係啊，我驚佢出邊有人啊，所以我佢屙屎咋喎？所以我邊度有時間出計啊？咁你話有冇時間出軌啊？阿哥哥，你喺邊度有時間出軌啊？佢話你日日都打電話俾佢視頻㗎係咪？但係咧，你買嗰啲玩具啊，喺屋度自己插自己隻西啊，你都咁淫蕩嘅，你叫我點唔擔心嘅咧？你有毛病啊！呢個人，阿哥哥啊，哥哥，我都係關心佢。你點關心佢啊？我想知道佢係做乜嘢啫？問題佢屙緊金喎，哥哥，啊？屙緊金都要視頻咩？我咧係行為有啲過激啊！我係攞辣椒水噴佢隻腮啊！但係咧，我都為咗叫佢老實啲啫嘛！你知唔知啊？咁多年啊，我為咗自我嗰個養胃啊，受咗幾多罪咩？知唔知咧？你都冇關心過我好？你咁晚黑翻到屋企，我查下你手機，我裝咗個定位。我啊係好彩乎你噶，你快啲翻屋企啦，好唔好啊，老婆？佢哋兩個都冇本地人呢個哥哥你咁變態嘅，攞辣椒水噴你老婆下面。啊！你咪心理係咪有啲問題啊？我都係關心佢啫。你唔係關心佢啊，你想霸佔佢，唔好俾佢私人空間佢，控制佢。好啦。上面嗰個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咁嘅男人你冇翻去啊！你邊一日你寫喺佢嗰度，你都唔知道咩回事啊！我付出咁多，你付出100萬蚊大晒噶。佢想刺激我啊，我先揾辣椒水噴下噶。係佢人。咁呢個係你老婆嚟嘅喎，咁佢攞嗰啲玩具嘅發泄下，你都要咁樣對佢。哇！佢做啲乜嘢？你殺咗佢全家都得咁啊！佢買嗰啲嘢殺自己個西咯，買嗰啲玩具啊！唔係我幫你啦，呢位姐姐你翻去啦，你翻去你攞老鼠夾佢粒蛋蛋，然之後用瓦沙比叉佢條嘢啦。二呢好搞笑，發瘟嘅。咁以牙還牙啊嘛，咁佢唔係咁跟住你做咩咁快講咗我講嘅嘢出嚟啊？啊！佢擺明就係有心出軌㗎。唔係啊，咁你唔得啊！我哋要用偏方啊，明唔明啊？二呢好搞笑啊！我哋要用啲偏方攞老鼠夾你粒蛋蛋，然之後用瓦沙比叉你個。下邊係點樣㗎？佢話乜嘢啊？我唔知。唔係啊，二玲為咗行氣活血啊，同佢做個嗰啲咩啊？嗰啲桑拿啊，我捉個桑拿條鐵啊，捉活絡油。係啊，你哋直播間有冇買過嗰啲嘢㗎？小圓經常用嘅嚇。黐線嘅，嗱小圓都有得出售嘅，冇啊冇啊，同我小真係冇。圓買。我話俾你聽下呢個上邊個，唔係，我學下先。我話你知啊，上邊嗰條萬甩路，你試下用啲滑沙皮啊，搽下你條嘢啊。
小圓姐姐啊，你都你咁啊淫蕩啊！你知唔知好痛㗎？你係咪鬼上身啊？喂，邊個我問你淫蕩啊？啲辣椒你淫蕩喂，我得你咩在啊？人哋你瓜分啊！你問我點解咁淫蕩？你兩公婆喺度傾緊，你問我點解咁淫蕩？你問我定係問邊個？吓？你直播間買嗰啲嘢啊，你啊，我有幾時買過呢啲嘢發活瘟喎？絡油啫喎，活絡油係淫蕩。佢話我淫蕩啊，邊個淫蕩？你淫蕩，線，我冇理由俾淫蕩。因為有一樣嘢喎，我你問我乜嘢啊？唔係我，等我講埋依句先，因為姐姐，我想同你講啦，佢怕你出軌，你都要怕佢出軌，你要攞個螺絲帽上喺佢條嘢度，唔好俾佢出去搞搞震，知唔知啊？上個螺絲帽上去。小賢姐姐啊，我對佢好無語啊！小賢姐姐，佢身體又係唔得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，二玲？唔得又點啦？唔得啊！佢都可能走出去嘅，喺人哋嗰度磨下磨下，上個螺絲帽啱噶啦。咁都唔使攞嗰啲嘢㗎，你係咪先？咁丟架㗎，全身血。但係你攞辣椒水噴佢個西喎，你可唔可以攞老鼠夾一夾你粒蛋蛋啊？我同你講啊，唔係啊，有醫學根據啊，我先同你講，唔係有醫學根據，因為你嗰度唔得啫，攞老鼠夾一夾啊，刺激你嗰種細胞活躍啲，咁你就會夾起嚟噶啦，知唔知啊？你啊，二玲你好變態。我唔係變態，我用偏方，我當門陳主任。佢中意刺激嘅嘛，折磨我。咁佢中意刺激你都要刺激㗎，係咪先？你人國家嗰啲人啊，又你收斂下啦，搞到我上嚟講乜嘢我都唔記得啦，淨係聽住你喺度講啲咁嘅嘢。第時又係咩咁用㗎？佢問你係咪咁樣啊，二玲？佢係咁樣嘅，因為佢係惡人谷主嚟㗎，唔講得笑㗎。係我講完陳主任，我幫人哋醫過好多次㗎啦，人哋陽痿我都醫過，佢折磨我，綁住我，仲噴嗰啲辣椒水啊，真係搞到我好痛苦㗎。你講埋啊，仲有乜嘢變態行為添啦？我想同你講啊，你可以買個仙人球，俾佢篤下，篤嗰個菊花嗰度，攞個仙人掌篤下佢。我今日我好無言啊！我對住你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倒數第一咪點講啫？唔係我有老鼠夾埋喎，係咪上邊嗰個想問？我從來冇試過，一聽到啊姣婆聲把聲我真笑。喂，你做個人嚟老公，認真啲。小賢姐姐啊，佢仲用廁所嘅泵啊，吸我嗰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真係好。你咁多人嚟，你仲用辣椒水嚟噴人嚟啊？到底你噴自己咩感受先啦？我係賣老鼠夾嘅。老婆，送2個俾你啊！我知道錯㗎啦，得唔得？我以後冇咁。唔係啊，本色哥，你有冇買？你有冇買502膠水啊？502都有，我雜貨店嚟㗎。係啦，同佢用502黐佢啊！佢得個夠晒黐㗎啦，黐線嗰個黐啊！你邋遢啊！我只係嚇你啫。小賢姐姐啊，佢仲話要將我嗰度縫起嚟喎，你話佢核唔核突啊？我唔方便講呢個話題。男人做得嚟一嚿猥瑣啦，你尊重下自己老婆，尊重下女性啊，好失禮。因為佢老公唔得啊，所以佢自卑啊，又控制佢老婆啊。唔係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本色哥，呢個咧，嗰啲以前嗰啲太咩鑑咧，就係咁樣折磨人㗎啦。哥哥你喺邊度啊？因為佢哥哥唔得啊嘛。哥哥。心理變態啊！哥哥。要佢睇下醫生先得啊，叫佢老公。哥哥你喺邊度啊？哎呀，佢嗰度，佢嗰度啊，我真係唔識點講啦。我知係唔係幫佢一下啫，我只不過係幫下一。你幫佢好多種方法，
可以用口洗杯。你到底咩事嘅？其實哥哥，你講啊，你係咪要逼我係咪？逼你乜嘢啊？你唔翻嚟係咪？佢而家落咗去，唔係唔翻嚟，我都唔知練唔練得到佢。呢個哥哥仔你變態嘅，逼你要點樣？你想殺咗你老婆啊？好，你冇食咗，英你冇識抽，你抽中喎。麻雀你冇識抽，你晒啦。喂，唔好同我搶生意好唔好？下邊嗰個，我賣老鼠夾嘅，你抽乜嘢？喂，我老婆上嚟未啊？連佢上嚟未？我唔知喎，死啦！語言識別唔到，一出就陳主任把聲。唔係嘛，我放首歌啫喎。我試下先，我都唔知點解，唔關我事噶。唔係啊，小圓俾多幾蚊你賺啊，你唔好賴我。唔關我事啊，啲賴咗你啊！小圓姐姐啊，頭先我唔小心，係，哎，我上嚟啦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我啊，小圓姐姐，咦，我喺邊啊？喂，你講嘢，朱茵。三個。唔係啊，姐姐，我教你啦，你真係蠢啊啫！你去嗰個乜乜多多嗰度買嗰啲紙鉗實佢嗰度。你話你既然咁樣對我啦，我話鉗實你，我冇安全感啊咁，因為佢有個卡位卡死佢啊嘛，又有螺紋喎，等佢感受一下咁啊蠢啊！螺絲冇啊，嗰啲螺絲冇唔夠紙鉗痛㗎，二僆，我同你講好痛㗎。你講嘢啊！我依家走秋月樓，佢到處揾我都好煩啊！呢個靚女你唔好翻去啊！你老公好變態，佢遲早都會折磨到死你噶。我就係唔想翻去啊！真係。佢真係壓住個屎坑唔屙屎啊！自己搞唔到，又唔俾佢自己自搞，真係。唔係個男人都變乜嘢態嘅？仲話要同我阿爸阿媽講，阿媽講。佢話乜嘢啊？我而家都好驚啊！我個下邊啊，俾佢搞得真係紅腫晒咯。陰公。咁你離咗婚未㗎？仲未。去法院申請離婚啦！你老公好變態，佢遲早都會折磨到你死啊！佢噴辣椒水嘅時候，你應該去家豪嗰度啊驗傷啊嘛，去報369，然之後去驗傷啊嘛。係啊，我就係想過排呢啲時間就準備同你攤牌，我唔想俾佢折磨啦。仲要過段時間啊！我阿媽借咗佢8萬，話。點解你媽借咗佢8萬嘅？即係我媽之前唔舒服嘛，個心臟有問題，然後我哋屋企暫時冇差啲錢，又幫俾出嚟，要點住先。我諗等我儲嗰啲錢話，到時候還翻俾佢，我就即刻同佢辦咗咩手續。之前我阿媽嘅心臟病好嚴重，佢經常話攞呢件事同我哋講，嘈我哋。倒數第一咪，出聲啊！呢件事啊，佢講咗好多年啦。我真係好冇。本身佢唔得啊嘛，佢陽痿咪有其他個心理問題咯，咪攞呢件事嚟講咯。嗱，我同大家講，首先你過嚟江門不正常人類研究中心啦，醫好個心理再走去江門陳主任嗰度睇。佢仲攞廁所個幫佢搞我嗰度，我真係好崩潰啊！好崩潰。唔係啊，阿哥哥，其實咧，即係你自己而家係想點嘅，我就好想問你一句真實嘅想法。你咁樣去對待你老婆，你其實你想點嘅？我唔明。倒數第一咪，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啊？你哋唔好笑我，唔好話我係好難受嘅。你唔好意思你啊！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。啊，連上啦。我俾其他人上嚟評論啦。咁淫蕩啊！唔係，我俾其他人上嚟評論啦。還有大家有素質啲，唔准笑。呢個係好嚴肅嘅問題。二拎你唔好落去先啊！二拎，你就係想佢翻屋企，但係你用嘅方法會唔會過咗咧？即係以虐待形式去要佢翻嚟，你覺得一個人會服你咩？我都要落去，我要食飯啊！係嘛？好愛嘅啫。
咁我你愛佢用呢啲咁你愛嘅方法佢係另一種愛佢啊！方法啊，唔係攞辣椒水去噴佢愛佢啊嘛。係啊，等我攞啲辣椒醬嚟撈飯食先，我食飯先啊，拜拜。計啊！佢出軌我係警告一下佢啫，人哋冇出軌，咁你心理變態啊！我唔係虐待㗎，咁樣仲叫虐待啊？我哥哥隻西唔嗱，聽話啊嘛。哥哥，我問你啊，即係換轉咧，我攞個只要鉗住咧嚇阿度嗰個出水口啊，鉗住佢，鎖死佢，跟住咧我又話我係為你好㗎，因為咧你下邊唔得啊，咁得唔得啊？我係擔心佢咧。我都擔心你啊，所以我攞個指要鉗住你個出水邊個口啊，叫佢自己得唔得？插自己啊？咁又唔當啫。你有冇呢個哥哥有冇心理變態啊？佢講嘢咧，佢講嘢咧係好善良嘅，但係佢講住善良之中咧，佢帶住啊無盡嘅毒喎。佢個心咧，佢係毒嘅，佢個把口咧，佢係善良嘅。嗱，佢講嘢唔惡毒嘅，但係佢講下咧，呢個哥佢哥仔噴出嚟嘅嘢咧就好似屎咁樣。呢個哥哥仔我俾個成語你，你係笑里藏刀。係啊，佢講嘢唔陰毒嘅，陰聲細氣。然之後咧，佢講下咧就咁樣啦。披住狼皮嘅羊，唔係披我把佢邊住。度毒啦？我真係好愛佢㗎。你有幾愛啊？你有幾愛啊？嚇！我問你，你有幾愛啊？你哋嗰啲人啊，就係啊，妒忌我啊，羨慕我啊。你呢個哥哥仔冇人妒忌你，你咁變態嘅人，邊個妒忌你啫？我想講一句啊，阿哥哥，你有咩證據證明你老婆背叛你啊？係啊，你要攞啲證據出嚟先得㗎。唔敢再出軌咗啦。不過唔係啊，你有咩證據證明你老婆背叛你啊？過一排啊，佢又復發咗啦。佢自己啊，教自己啊，我仲原諒佢。佢點復發咗啊？佢復發啲乜嘢？嚇！就話佢老婆自己搞自己，小妹咁樣，話佢老婆出軌，心理變態啊佢。阿姐姐，你講下嘢啊，姐姐。私有財產啊嘛。你講下。佢就係啊，有偷用嗰啲嘢啊。呢個哥哥，你有冇講嘢先？呢個哥哥，你有冇講嘢先？你老婆可唔可以攞支針縫住你個鐵罐嗰個窿啊？得唔得啊？你有冇出軌啊？其實佢啱啱講嘅意思就係佢老婆攞啲電動牙刷自己幫自己，佢自己睇唔過眼。因為佢唔得啊，所以啊睇到佢老婆攞個電動牙刷嘅，佢感覺佢老婆感覺聲音入面感覺佢老婆出軌啊，佢唔好你哋喺度噏乜春啊嚇？點解咁樣蝦我兄弟啊嚇？我同你哋講下，我兄弟啊而家受咗委屈，而家喺我屋企呢一度啊！你哋呢班咩人嚟㗎？一直喺度噏乜春啊！本身就係佢老婆做得唔啱嘛，係嘛？你有咩證據啊，哥哥？你兄弟自己心理我兄弟變態嚟嘅，佢同佢老婆乜嘢事情我都知道㗎。乜事情你都知道，同房你都知道。講嘢係咪啊？你哋班爛壇嚇？哇下你把口真係好犀利。我問你啊，邊個夠犀利？我講嘅亦都係事實，你哋喺度蝦我兄弟。我本身我兄弟咧上嚟求助阿小圓，就係想叫翻個老婆翻嚟。你睇下佢咯，乜嘢樣？即係你覺得你個哥哥仔你心痛你兄弟阿叔你結咗婚未㗎？你有冇老婆啊？結咗婚未啊？物以類聚嘅喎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你點知你兄弟點樣㗎？呢啲嘢關你哋撚事啊！唔係你有冇老婆先？首先我哋冇講過任何一句粗口。第二係因為我哋係以事論事嘅，咁我就問你一句：你有冇老婆？你係咪好似你個兄弟咁對待你老婆？我有老婆啊！我老婆之前都俾小圓收拾咗啊嘛，係咪啊？有咩問題啫？我幾時收拾過佢啊，大佬？佢應該我就係潮州嗰個咯，你唔記得㗎？你唔使提啦，你唔使提之前啦。我之前都過嚟揾你，我所以先至叫我兄弟過嚟揾你嘅啫嘛。咁問題係我想問一樣嘢，你有冇咁樣去對待過你老婆？我就覺得嗱，頭先我兄弟講都冇錯啊。咁女人本身都係男人嘅私有財產啊嘛，係嘛？即係話我哋點樣對佢，其實就係為咗同佢長下啲記性嘅啫嘛。哇，真係好！呢個哥哥仔你冇好似鬧人咁喎。唔係啊，哥哥啊，哥哥。行為已經係屬於唔正常啊！你先唔正常，我點唔正常咧？我問你啊，咁你知唔知道你個兄弟佢係借雞㗎？佢鐵咧係佢條鐵係揼爛咗㗎，佢鐵係借雞㗎。
我知道啊，係彎㗎。我哋啊底橫都換住嚟着㗎啦，有咩我唔知啊？咁你有冇同佢機過先？機咩啫？嚇！你有冇機過？你有冇同佢機過？冇啊！你有冇同佢去小欖？有冇同佢一齊食過菊花茶？你講乜嘢啊？啲菊花茶啊，冇唔冇啊！知咩菊花茶？氹氹啊轉啊菊花園。阿叔，我想問你啊，一樣嘢啊，咁佢老婆啊，你都知道你兄弟唔得啦，佢老婆攞電動牙刷自己幫自己錯喺邊啊？倒數第咩？係自殺啊嘛！呢啲嘢有乜嘢啫？錯喺邊咧？咁樣自己幫自己錯喺邊度？我想問個老公唔得啦，佢攞電動牙刷自己幫自己錯喺邊度啊？你答我啊！倒數第咩？嗱，其實係咁嘅，即係咧呢件事就係因為佢嘅言論入邊咧有好唔尊重女性，咁然後呢種人咧佢係一個深櫃，有冇人明咩意思？佢嘅內心咧係比較崇拜男人嘅，咁然後佢對女性咧就會有一啲唔尊重嘅言論同埋唔尊重嘅想法。尊重咧本身都係我問下你兩個閪佬係咪有一條船嘅？我問下你兩個閪佬有冇機埋嘅？咩啫？佢係我兄弟嚟㗎，係咪啊兄弟？係啊，就係咯，我哋兩個係兄弟關係嚟嘅。你係咪要撩後邊嗰度嗰個前咩列線先會有 feel 嘅？你放屁！你冇喺度噏得就噏。急乜唔係啊，阿叔，你咁心急我想問你啊，我想問你啊，你答我啦。喂，叔，我問你，你咁心急做乜柒啫？我講兩句，你咁心急，講啱啊？可能呢個哥哥仔係基佬嚟嘅。你先係基佬，你係呃佬。我唔知你咁心急做乜柒啫？係咪講啊？係咪講中你啫？我就睇唔過眼啦，本來我都唔想出聲嘅，係咪啊？之前上嚟俾你哋鬧到柒咁樣，我而家咧我就見唔得你哋蝦我兄弟，本身咧佢都係個受害者嚟嘅，嚇。呢個哥哥仔你冇講先，呢個哥哥仔你冇講。我講清楚一樣嘢，嗱，佢自己幫自己錯喺邊度？呢個第一個問題。第二，我哋點蝦佢？你話佢係受害者，咁係咪佢老婆背叛咗你兄弟？咁你兄弟有冇證據證明嚇背叛咗你兄弟啊？有冇？有啊，你用嗰啲牙刷咪背叛咯，係咪啊？你用嗰啲嘢都係牙刷嚟背叛大家冇講。你呢個哥哥你有冇常識㗎？用電動牙刷要代表出軌啊？係咯，唔通唔係咩？到我講啦，呢個哥哥真係我講啦，大家冇講，大家冇講。咁呢個哥哥就你打飛機係咪對出軌啊？封號，唔能夠講呢個話題，唔能夠講呢個飛乜嘢。打乜乜？正常嘅女人點會使嗰啲嘢㗎？嗱，好啦，到我講啦，到我講啦，佢自己教下就係收聲，到我講。咁如果嗱，到我講，如果咧你話用牙刷咧係出軌，咁如果你用辣椒水去整，同埋用嗰個廁所泵去泵咧，你都係變相嘅啫。你有個 NTR 有冇人明啊？綠帽癖啊！你中意睇你老婆俾人哋乜嘢啊？你呢個係心理上嘅問題，你要去睇病㗎。講嘢呢兩隻婆乸嚇，你哋係咪中意平時啊都用嗰啲大士黃瓜㗎喺度啊？主張嚇用埋曬呢啲咩電動玩具啊？我想問下你哋啊。阿叔，收下把口，慢慢講好冇？阿叔啊，我想問咧，咁你自己會唔會幫自己㗎？我自己我點會搞啫？我呢份人啊不知幾正能量啊！我從來都唔搞嗰啲嘢嘅。唔係啊，我意思係即係你自己有冇用自己隻手去幫自己解決問題？冇，絕對冇。你一直以嚟咁大個人，一直都冇試過嘅。冇試過。啊，冇試過。即係唔承認啦。你話冇咪冇咯，冇嘢㗎。即係你覺得個電動牙刷咧就係嗰個我有老婆㗎，我從來都冇使嗰啲嘢嘅。就係咯。你有老婆係嘛？你有老婆，但係問題嗱，阿叔，你使呢啲嘢，你使乜鬼啊？你使都使唔到啊！問題係阿叔啊，我覺得好好笑啊！個老公用唔到喎，咁佢作為一個成年嘅女性，佢自己幫自己去解決問題。佢唔係揾人喎，佢揾電動牙刷啫，我真係第一次聽。我想問下你啊，呢個哥哥啊，你叫你嘅兄弟講嘢，你唔好揸把嘴死人嘴埋去。我記得你把聲，你以前打你老婆練過上嚟嘅，你閪佬。你係咪？咁有咩問？咁你揾老婆做咩啊？揾佢翻嚟係打佢嘅。
你連翻上嚟啊！俾人 cut 晒落去，你死講啊！你係咪啊？咪仲有邊個喺度啊？仲有邊個喺度啊？鬼知啊！我賭到兩個當事人喺度。我喺度。喂，佢兩個就係非正常人類啊！真係。咁我自己都有老婆，邊有？俾人舉報先，屌鳩柒啊！嗱，佢就係咁嘅嗰個當俾人屌鳩柒男性咧，就係肯定係深櫃噶啦。咁然後佢仲有嗰啲。有人問我電動麻叉係乜嘢？刷去餐廳食鮑魚要刷嘅嘢，我就經常刷噶啦。喂，咁如果係咁樣生產廠家，咪更加罪大惡極。咁你冇計噶喎，呢個世界上咁多空虛寂寞嘅人，係咪？反正講真啦，如果佢滿足唔到，可以叫我兄弟用個手嚟幫佢搞。你可唔可以收下你把聲，叫你個兄弟傾啊？阿家寶公，得把死人口。物以類聚啊，只可以咁講，心理有問題。我想知道你之前係咪即係攞住你碌嘢俾你兄弟話，喂，俾你講啊，俾你講啊。可唔可以唔好碌嚟碌去啊？你係咪代言人啊？你係咪代言人啊？攞碌嘢你00後嘅，唔好碌嚟碌去啊！跳邊有啫？跳我可以好文明噶。跳天，唔好碌就變成賊噶啦！跳天，我冇講啊，我冇講啊，你講噶。咁細個啊，學壞晒。倒數第一咪。細個都20幾歲啦喂，就快30歲嚟啦。倒數第一咪。你推談你就推談，你講嘢你就講嘢，你冇如果唔係我懷疑你痔瘡，你好出聲啦喎！反正咧，我覺得啊，使乜喺度啊？我同你講下，你哋呢班人啊，都唔使咩明上嚟啦，係嘛？你哋自己偷偷用啊，嗰啲電動玩具啊，講明咧都係對你哋呢班人都唔係咩好人嚟嘅。你哋都對其他嗰啲男人有乜嘢幻想，係嘛？如果唔係，對人有幻想係正常嘅，對人有幻想係正常嘅，每一個人都有嘅，包括你自己。唔係啊，你兄弟呢啲叫冇幻想啊！佢中意 NTR 佢中意俾人大陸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中意見到佢老婆受涼，佢中意主動攞。你叫嗰個條閪佬講嘢。佢中意攞嗰啲屎頭個泵去泵啊！佢中意咁啊！你有冇咁變態啊？攞個屎泵嚟泵住人哋嗰下嘢㗎？你話，如果俾你做唔做得出嚟啊？唔知道咩叫 NTR 嘅朋友仔可以搜一搜，其實就係綠帽癖，你兄弟有咁嘅癖好咧，心理就唔正常嘅，要去睇醫生，然後咧再加上佢一定係一個深櫃嚟嘅，咁深櫃咧我就唔會歧視。嗰個姐姐你喺邊度啊？個姐姐啊？冇錯，等我講兩句。阿生如輝，你咪出聲住，我睇個女主角喺邊度先。阿姐姐你喺邊度啊？唔使佢喺度啦。喺呢度啊，你阿生如輝，你係咪黐鳩撚真係線嘅生如輝？你呢個閪佬，你作為一個男人，我同你講啊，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真係多管閒事，其實你個閪佬都同埋佢一條船嘅喎，我同你講喎。嗱，我可以明確話俾你知，正常一個女人。你個老公唔得，係咪咁講啊？佢攞多少嘢喺度係啱嘅，冇問題嘅，明唔明？佢係冇出軌嘅。笑先你笑乜人唔想笑？你首先你唔好笑先，我等我同講掂呢班嘢先。嚇你作為一個男人，你唔得，你講乜柒啊？個老婆為咗避免唔出軌，就係甩架生有咩問題啫？你點解唔開個鏡嚟睇下？你咁單，我同噏乜春啊？係咪痔瘡發作啊？人哋話你啊，老嘢。喂，你作為一個男人，你如果唔得啊，不如自己揾自己搞掂啦。你有咩意見啊？我試過啊，嚇？你同我試過定係點樣？你點知我唔得？咁你喺度講乜嘢呢？嗱，你又話幫佢兄弟啊？咁我行出嚟講公道話得唔得？幫我兄弟講一句説話嘅啫嘛，係咪啊？嚇！你係咪同埋佢嗰類人嚟㗎？有錄咩冇癖㗎？嚇！你講乜柒啊你？佢係啊，咩人嚟㗎？你有素質啲得唔得？就係咯，你點幫佢啊？嗱，我哋不如咁樣好唔好啊？我啱先呼喚個女主角阿生如輝，你竟然話俾人哋知，我同你講啊，我係以事論事同佢講嘅，我哋做嘢有問有路嘅。嚇！你作為一個女人，人哋知道個老公唔得咁佢要解決問題有咩問題呢？佢又唔係揾男人，有咩問題啊？嚇！就有問題。上次你話你自己有問題，你自己變態，我同你講啊！下次咧直接話硫酸啊，真係啊，因為實在唔得就搲爛佢西。
我同你講啊，你得嘅唔使連上去求助啦，你講乜柒啊你都求助過，你講個鬼啊講嚇？你男人解決到使乜求助啊？你不如求咁求助關你拍撚事啊？唔好撚嚟撚去好冇？嚇咁又關你咩事？啊真係啊！我哋而家喺度解決緊問題，你話唔關我事，又關你咩事？生如輝，生如輝，你晏晝食咗飯未？我梗係未啦，我聽到一肚火。我都一頭火，我聽到你把聲音。咁你上去嗱，你話上去解決問題，生如輝，咁你都要聽聽佢老婆嘅意見先，生如輝。唔係，我而家同佢講掂嗰啲冚家產先得㗎。你死啦嗱，封我好啦，你含咩啫？含佢哋鐵，我同你講，佢哋呢班人啊，講你可唔可以你嗱？我講句正常啲嘢，你啊哥哥係咪？你阿哥哥連咗上嚟，你又遮住晒，你又攞咗你個兄弟個手機喺度喳喳聲係咪？生如輝，我話我連咗佢個老婆上嚟，你話佢老婆都唔使連上嚟嘅，你話係咪癲啊？呢個直播間係嘛？我本來就沙聲噶啦。咁你話唔關我事，係唔關我事，咁又關你事咩？我唔係關唔關事，你聽下係咪先？你聽下，佢明明男主角喺度嘅，佢搶咗佢嘅兄弟嘅電話，我連嗰個女主角上嚟，你話女主角都唔關，唔使佢連啦。其實知道內部啦嘛，小雨明唔明啦？佢講咗好多百遍啦，咁佢哋冇做講到重點嘅問題，咁我將個重點問題講出嚟有問題咩？阿小雨，嗱你作為我做個比喻，你小雨揾個老公係唔得嘅，咁用多少嘅解決自己問題有咩問題呢？我表示話正常嘅，明唔明啊？我落去啦，我落去啦。我老友啊，我而家肯定屌你㗎啦。喂，俾我講埋啊，俾我講埋。你講你然後。嗱，你可以去睇心理醫生，咁然後咧，其實我哋大家都唔會歧視同性嘅，咁然後如果你真係要承認咧，都冇乜所謂。我同你講啊，頭先嗰個老嘢，嗱講真啦，下次我用辣椒水辣你條鐵，我睇下你啊，唔好嘈，唔好嘈，你冇錯啦，知道冇錯，呢個哥哥仔講得啱，辣椒水噴你有冇問題？啱啊，係啦，呢個最啱啊。等下先，你有冇問題先？飛哥你等下先。等下先，我講兩句我落去啦，我兩句啫。第一，我想知道點解要解決問題？男主角唔講嘢，你呢個關你叉事啊？你又唔係男主角。第二個，你把聲好似雞咁樣，聽得好難受，你知唔知啫？冇錯，我就知話唔關事，我就上去嘅。話俾你知，我就唔係同佢嗰個講，係同佢而家嗰隻講，佢話唔關佢事，咁唔關我事，咁關你事咩？你要解決問題，你就俾男主角講。冇錯。男主角你插咩聲啫？你要講嘅你自己連個咪上嚟，嗰一蚊雞你都頂，你都唔你哋冇留我係咪？傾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都係噶啦，一丘之貉啊，哥哥，你真係我話俾你知呢個人咧就係見風使舵嘅，然之後你冇啲主見嘅。我講完啦，我落去啦。姓羅嗰啲咪講到你亂噏大聲啲嘢，我同我講，我唔會翻去嘅。你唔翻去，代表你喺出邊有男人，係咪啊？我講唔得噶，你死唔死？唔係亂噏廿四。你呢個死人朋友都唔係好人嚟嘅。倒數第一咪。倒數第一咪真係好啊！喂，聽到未？唔好嘈啊！你揾婦女解決咗佢啦，英人分就關。你已經係傷害咗婦女㗎啦！你用辣椒水嚟噴人，你作為人哋老公咁陰質嘅事，你都做得出嚟嘅。正路你老婆連咗啦，柒頭。你老婆就係跟我㗎啦。嗱呢個姐姐仔，其他嘢我唔好同你講啦。嗱呢個姐姐我教你，我同你講，你聽我講，我同你講啊，佢係嚴重違法嘅。我同你講唔怕啦，你即時去啊369嗰度，我同你講佢嚴重違法嘅。我同你講唔怕啦，你為咗保護你女性嘅，你一定要去同佢講，直接去369嗰度，等你咁鳩屎啊嘛。嚇！老婆，你翻嚟啦！冇錯，你聽我冇錯，我話俾你有錯以後咧都唔會蝦你噶啦。我唔聽你講啲嘢，你唔好同我講嗰樣問題，你知唔知道你嚴重違法喺度侵犯婦女權喺度？你懂唔懂？懂唔懂法？我知道錯噶啦。嚇！你仲錯，你仲叫埋嗰隻冚家拎，你叫佢出嚟同我講嚇？你根本上你知唔知道維權點樣維權嘅？懂唔懂？懂唔懂法？嚇！你冷靜啲，生魚啊，生魚，你冷靜啲，生魚。當得解決問題，即係幫佢兩公婆咧，即係將個問題咧點樣盡量係
我唔好話一下只係擔心我老婆出軌先咁樣嘅嘛。你出軌你都唔可以咁樣㗎，係咪先？因為本來我哋咁今次解決問題嘅，你知唔知幾多姐姐連咗上去？佢哋講佢唔通啊嘛，講佢唔掂啊嘛，係咪啦？你等阿本色哥聽聽先啊，生魚唔係嘅話咧，我驚住你呢條氣唔夠啊！你咁樣娶個老婆翻嚟，你自己自身有問題，你應該要加好處醫佢。你同馬勤子個哥哥仔係咪有一手㗎？你老老實實。係你咁多年嚟，你睇多幾多次獸醫？有嚴重懷疑佢啊！阿哥哥，你有冇睇過獸醫嘅？喂，你咁多年嚟有冇睇過獸醫？有冇話有機會咧條鐵咧係揼翻直嘅？我睇過啊，我肯定睇過啦。咁個醫生點講？係個春唔得啊，定係條鐵唔得啊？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嗱，你而家我平心靜氣，我收復咗落嚟，我頭先為咗懟嗰個懟咗你嘅兄弟，你聽我講啊！你聽人哋講嘢先，人哋話卡鐵，你又聽住你講。你自己唔得，係咪？就唔好出聲字啦，俾人哋加晒落去啦，死啦死啦死啦！聽聽歌先。唉。未來，我聽見風來自地鐵和人海，我排着隊拿着愛的號碼牌。唉，今日都唔知乜鬼問題嚟啊！今日。嗱，再練啊！嗱，再練嘅話咧，你哋唔好咁激動啊！唔好咁激動啊！喂喂喂喂喂，講下嘢啊！聽到啦，聽到啦。阿哥哥啊，不如咁樣啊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同你個好閨蜜過啦，呢個男閨蜜，咁然之後呢個女仔喺唔喺度啊？女嘅，朱姐姐，我喺呢度啊。你不如你想唔想同佢繼續過先啊？我唔想同佢過啦。唔想同佢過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既然唔想同佢過嘅，就唔好再糾纏佢啦，好唔好？人哋都話唔想同你過咯，你睇下你同呢個契哥鳩登登，係咪先啊？走埋一齊。啊，連多一個咪都唔連上嚟嘅，啊多一個咪罪都唔願意連上嚟，喺你隔離格格焦焦。而你呢，你做呢啲咁樣嘅行為呢，已經係違背咗婦女意願㗎啦，佢可以告你㗎，你知唔知啊？老婆啊，我知道錯㗎啦，我以後唔咁樣啦，我都唔查你手機㗎啦，你翻嚟啦，好唔好啊？你信唔信得過啊？你有咁樣嘅兄弟，你有咁樣嘅性格，信得過嘅打個1啦，信唔過嘅打個2啊！咁你信唔信得過佢啊，姐姐？要揀嘅朋友唔順得啊！啱先嗰個潮州佬不停喺度鬧人。係啊，潮州嘅咪個條照冷啊！唔信得過嘅姐姐，你自己諗喎。你搬咗出去係咪姐姐？我咁有誠意啦，我真誠咁同你道個歉得唔得？道歉有咩用啫？你要行動先得噶嘛！你而家咁傷害咗佢，你知道嘛？你翻嚟啦！我唔你個哥哥仔，你唔好成日叫人哋翻嚟啦，你自己要改變先得噶。你都冇改變冇付出，要成日叫人哋翻嚟啦，翻嚟啦，翻嚟啦咪仲係一樣。我依家都改變咗好多噶啦。你改變，但係你啱啱你睇下你呢啲咁嘅態度，同埋有呢啲咁樣嘅朋友，你好極都有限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你啱先嗰個潮州佬不停喺度鬧人，你要揀個朋友，你呢個男嘅你都唔會好到去邊度。但係老實講啊，就算你絕咗交，我覺得都信唔得過咯。老實講，江山易改，本性難移。點樣難移法你自己知㗎啦，咁抵死係咪啊？啲性格。性格我同你講，算啦，我受夠啦。我同你講，我本身真嘅工作啦，我唔翻去啦。今日分定啦，我唔翻去，唔可能翻去啦。正路我同你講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哋呢班人咧喺度一人一句講我個壞話，我兄弟啊！你個哥哥仔冇人講你壞話，個個都係正能量講道理嘅地方，冇人講你壞話。你非要逼我係咪啊，老婆啊？你唔翻嚟啊，我就去。咁佢唔翻嚟，你會點樣呢？你嗰啲同事啊，知道你買嗰啲嘢，嗰啲臭嘢啊！姐唔落去啦，正路嘅你唔可以打攪我啦，我走咗，我而家走。你仲講乜嘢啊，哥哥？你話買啲乜嘢啊？你要話俾啲同事知啊？你話係咪？喂
你冇同我扮嘢啊！你老婆落咗去啦，你老婆落咗去啦，你仲話要走去揾佢，你點揾佢啊？哥哥。